如果有補習老師同你講今年教咗3兩個 strict 5星星嘅話咧，你要小心啦，佢應該講緊大話嘅。今日同大家分析一下，其實有2個 strict 5星星唔係我教出嚟嘅，係咪呢把？唔係啊，我把斧頭唔係金色噶。仲有9個5星星都唔係我教出嚟嘅，係咪呢把？我把斧頭唔係銀做噶。仲有個6科5星星狀元咧，其餘嗰5科5星星係唔關我事嘅。係啊，係呢把噶，呢把就係我嘅斧頭啦。今日考評局已經公佈咧，每100個學生當中有1個係5星星學生，咁即係話如果你招攬咗100個學生，你唔教書都好啦，當中有個學生咧係自然自己會攞到5星星嘅，呢種叫做常態分佈。後生仔，你份人都幾誠實噶喎。好啦，我就將金斧頭同銀斧頭都送埋俾你啦。以我教咗10幾年 DSE 嘅經驗咧，每教400個學生當中咧，就有1個 strict 5星星咧會自動產生噶啦，即係話你唔教書都好啦，當中就會有個 strict 5星星學生噶啦。翻到去之後，村入邊嘅人知道樵夫嘅奇遇，都想去個湖度碰下運氣。所以我教咗900人，當中有45個5星星，但係基於常態分佈咧，有9個5星星學生咧係常態分佈送俾我嘅。嚴格上嚟講咧，我淨係教咗36個5星星學生嘅啫。同樣道理，我教咗900人，每400個學生左右咧就會產生一個 strict 5星星學生，呢個係一個常態分佈嚟嘅。咁所以900人入邊咧，最少有2個 strict 5星星學生唔係我教出嚟嘅。咁我有11個 strict 5星星學生減2，咁即係實際上咧，我係教出大概9個 strict 5星星學生左右嘅啫。於是就紛紛將自己嘅斧頭掉入個湖入邊，然後一齊大喊起嚟。我覺得做教育咧唔係做詐騙，唔係見到啲 strict 5星星學生、5星星學生就爭住認。啲村民都喊住話自己嘅斧頭跌咗入湖入邊。即係你教100人有1個嘅5星星咧，唔係你教出嚟嘅，係常態分佈嚟嘅。你教1000人咧，有10個5星星係常態分佈，唔係你教出嚟嘅。你教1萬人嘅話咧，有100個5星星，唔係你教出嚟嘅，係常態分佈自然產生嘅。你唔教書，嗰100個5星星都會出嚟嘅。呢個正正解釋點解你萬人之師唔敢再叫自己做萬人之師。嗱，萬人之師啊嘛，唔該你放榜嗰陣時交翻個常態分佈出嚟，即係話你最少要有100個5星星學生，25個 strict 5星星學生，你做唔做到啊？做唔到唔該就唔好再叫自己做萬人之師啦。今次白髮婆婆同樣地喺個湖入邊撈咗一把金斧頭出嚟問，有啲補習老師話佢教過6000人，喂，6000人即係要交出常態分佈15個 strict 5星星學生喎。如果唔係，你唔達標唔合格喎。呢個時候，啲村民竟然爭先恐後咁樣認領啲金斧頭係佢哋。有啲補習老師又吹水，話佢自己教咗300幾個5星星學生，咁基於常態分佈，你最少交出70個 strict 5星星學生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又穿崩噶啦喎。仲有人為咗個金斧頭打起上嚟添。我哋成日叫同學做 past paper 最緊要計分。作為補習老師，我哋應該要以身作則。究竟有幾多個 strict 5星星5星星係你教出嚟？有幾多個 strict 5星星5星星係基於常態分佈，唔係你教出嚟嘅呢？我哋做出香港補習界嘅典範，講明基於常態分佈有9個5星星唔係我哋教出嚟。我哋 on top 再教多36個5星星，變成總數45個5星星。45個5星星係教900人香港嘅最高紀錄。去到今時今日10幾年嘅2026都冇人破到呢個紀錄。你哋呢班貪婪嘅人，金斧頭明明唔係你哋嘅，你哋又話係，仲打起上嚟添。我哋作為補習老師，作為老師，應該清清楚楚將成盤數 show 俾學生家長睇，等我哋補習嗰陣時有個預算，知道跟你嘅話，學生大概放榜會有咩成績，唔使大失預算，最後去咗邊度？就去咗副學士。如果你作為補習老師都唔誠實，我哋點樣教下一代？見到1兩個 strict 5星星就話啊係我教出嚟嘅，見到自己有10個5星星就話啊係我教出嚟嘅。你教1000人有10個5星星，呢個係常態分佈嚟喎。其實你乜都冇做過，你冇幫過學生。補完習之後，好明顯你個 strict 5星星或者5星星率係完全冇提高到嘅喎。你應該清楚講俾學生家長知道嘅喎。最後呢啲村民唔單止得唔到金斧頭，反而連自己個斧頭都冇埋添。呢個故事係想話俾我哋聽，要做一個誠實嘅人，同時亦都唔可以貪婪。貪婪嘅補習老師話啲金斧頭銀斧頭5星星 strict 5星星係屬於佢哋，係佢哋教出嚟嘅。其實佢哋個樣好容易認嘅啫，佢哋每1年都會收埋學生總人數，收埋學生總人數，你係完全計唔到有幾多5星星 strict 5星星唔係佢哋教出嚟嘅。你個補習老師教咗咁多年，任何1年嘅學生總人數都冇向你透露過嘅話呢，你要好小心啦。佢應該就係呢個伊索寓言所講嗰啲貪婪嘅人啦。能夠將伊索寓言融入補習生態，再清楚指出貪婪嘅人全部係有樣認嘅。等學生家長補習之前報名之前可以參考一下，實在太開心啦！忍唔住一定要食啲靚嘢先。各位同學，我哋嚟緊嘅作文滿分全港第1精英班，盡快報名。WhatsApp 熱線93369002。